有時過分強調正面思考咧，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因為所謂一陰一陽之謂道啊，呢個世界嘅萬事萬物，包括人呢，都係有正面嘅部分，亦都會有佢陰影嘅部分嘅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唔係只係一味喺度強調正面嘅部分咯，而係明白到陰暗嘅部分、黑暗嘅部分自有佢嘅用處。喺與神對話入面呢，佢話喺呢個世界上呢，有一樣嘢叫對立法則啊，亦即係話如果一樣嘢要存在到嘅話呢，佢嘅相反之物都要同時存在咯，否則嘅話嗰一樣嘢係唔會成立嘅。譬如就係咩為之快啊？當然要有慢嘅存在，咁先至會有快噶。咩嘢為之熱啊？當然就係凍都要存在，先至會有熱噶。咁所有嘢都係咁樣嘅，左右啊、高低啊、上下啊、肥瘦啊、因果啊、雌雄啊、陰陽啊，通通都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如果講翻一個人嘅情緒嘅話呢，係唔需要24小時都要保持正面嘅。我哋有阿樂，同時亦都會有阿愁嘅。咁今日呢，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本書，書名呢就係我不假裝美好，我允許自己不開心。咁淨係睇個書名呢，我覺得呢已經係帶出咗一個非常重要嘅信息啊！就係呢，當一個人唔開心嘅時候呢，你係唔需要逼自己開心翻啲啦咁樣嘅，因為咁樣講亦即係有啲似網上一個笑話咯，就係點解你要搭巴士啫？買架車咪得咯？點解你焦慮啊？放鬆啲咪得咯？即係咁講係完全唔 make sense 嘅。我哋可以理解嘅就係有陣時生活入面唔如意嘅事啊，唔開心嘅事啊，個心覺得揞住嘅話呢，其實佢唔係嚟害你嘅，反而佢係一個 message 嚟嘅啫，係一個信號咯，同你講話，咦，好似有啲嘢我哋要調整喎，就有啲似你着嗰對鞋着到跛腳啦，着到痛啦，咁咪即係代表嗰對鞋唔啱着咯。咁但係啲嘢冇得逼嘅，你冇得用吸引力法則或者正面思考令到一對跛腳嘅鞋變成唔跛腳嘅。我哋可以做嘅嘢就係可能喺思維上啦，或者係實際上做啲嘢去調整咯，去面對佢咯，去處理佢咯。咁喺生活當中呢，有好多唔同嘅負面情緒呢，都周不時會升起嘅，譬如係委屈啦、煩悶啦、不甘啦、迷惘啦、指責啦、恐懼啦。咁或者人人唔同嘅，可能對某啲朋友嚟講呢，某幾個負面嘅情緒呢，會係你人生嘅主題咯，即係話你今生呢，都係特別需要重點去面對嘅課題咯。咁啊有啲嘢可能對我嚟講係好易如反掌嘅，但係對你嚟講呢，可能好難嘅。咁但係調翻轉頭，如果有啲嘢對你嚟講好易呢，可能對我嚟講又好難嘅。咁所以呢，就唔存在話邊個情緒邊個慘過邊個咯。因為有陣時呢，會聽到一啲講法就會話，嘿，大班人慘過你啦，你唔好唔開心啦。咁樣講嘅話，其實就有啲無補於事，因為痛苦都係一種幾 personal 嘅嘢嚟嘅。可能有陣時跌咗20蚊對你嚟講冇乜嘢，但係對我嚟講呢，係好大鑊嘅一件事嚟嘅。咁即係話每個人面對嘅課題都唔同嘅咯，冇得比嘅。所以我哋又唔好呢，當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呢，就好快會覺得自己係唔係有問題咯。每個人都有問題嘅，其實我都有我自己嘅問題噶，所以其實有問題先係正常咯。冇問題嗰個呢，一定係你噶，尤其是咧喺嗰啲 Instagram 嗰度呢，表面上睇落去好風光，哇，好富裕啊，好幸福嗰啲呢，背後真實嗰個佢哋啊，啲問題啊多到啊加埋腳趾都數唔完啊。咁所以有問題啊，或者係偶然會有唔開心呢，都係正常嘅。千祈唔好呢，又要喺度扮開心，扮冇嘢，唔使扮嘅。吸引力法則都唔係要你扮開心，有陣時成日喺度扮呢，只不過喺度壓抑緊，又或者試圖透過做其他嘢去轉移視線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想好好地去處理自己嘅話呢，最重要嘅嗰一樣嘢都係要去直視佢咯，要去面對佢咯，要去望實佢咯，咁樣我哋先至能夠可以消化到佢，攞到我哋要嘅嘢走噶。咁譬如以委屈呢個情緒嚟講啊，當心入邊出現委屈嘅時候呢，我哋唔需要即刻呢就扮冇嘢嘅，我哋可以俾自己呢盡情去感受呢一種嘅情緒先，俾自己一啲時間去消化咗佢先，俾自己充足嘅時間去同自己相處。咁當你覺得 ready 嘅時候呢，我哋又可以去思考翻咯，呢一個委屈嘅情緒其實佢係嚟想俾一啲咩信息我哋呢？咁好有可能啊，其實就係佢可能想提醒翻我哋同人要有健康界線咯，要識得保護自己咯，或者對人啲嘢唔好咁上心咯，要學識放手咯，或者要識得拒絕咯，有啲嘢唔想做嘅就唔好做咯，要有勇氣 say no 咯。咁如果我哋真係消化完個情緒啦，亦都反
思到啦，咁我哋先至可以帶得走我哋需要學嘅嘢噶嘛。又或者啦，如果一個人迷惘嘅話，咁又唔使喺度扮勁扮冇嘢嘅，唔需要咧成日喺度 po IG， 即係要俾人見到好似所有嘢好正常咁樣。咁我哋又可以了解咯，呢一個迷惘嘅情緒啊，佢想向我哋表達啲乜嘢呢？佢想提醒我哋啲乜嘢呢？可能就係去建立翻生活嘅秩序咯，要俾翻個目標自己咯，要建立翻生活嘅一啲規律咯，要打翻好我哋嘅基本功咯，唔好走捷徑咯，唔好跳 step 咯，而且仲要對自己有啲耐性咯，唔好一步登天咯，唔好急咯。即係話每一個情緒啊，其實都有對應我哋可以學習到嘅嘢。如果你純粹只係喺度轉移視線呢，我哋就乜嘢都得唔到噶啦。又例如啦，如果出現一啲自責嘅情緒，佢又俾緊啲咩信息我哋呢？譬如可能有啲朋友可能因為做咗一啲決定累過人嘅，可能令到人哋輸咗錢啊，或者令人誤會咗一啲嘢嘅，咁我哋又可以了解咯。呢啲嘢冇人想嘅，自己亦都盡咗力噶啦，起碼你都係唔想嗰啲嘢發生噶嘛。同埋就係如果有啲嘢可能你知嘅，或者你了解嘅，可能你都會做或者唔做一啲嘢，都唔會想令到件事發生。咁但係奈何件事發生咗啦，咁其實佢都係有啲嘢想我哋去學習咯。有好多嘢我哋唔知嘅其實係，但係如果你能夠相信凡發生在我身上的所有事情都皆有利於我呢，去信任個宇宙啊，咁樣呢個實相先至會配合你呢個信念咯。咁但係如果你繼續一路喺度自責呢，咁又會一路喺度蠶食緊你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同一時間如果有啲朋友呢喺情緒上啊，真係可能已經係比較抑鬱咗好一段時間啦，可能都超過3個禮拜，甚至乎係半年以上啦。咁樣嘅話呢，可能呢都需要考慮呢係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去睇一睇，尋求協助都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唔好成日覺得呢情緒嘅嘢呢係會漚好咯，冇得漚好噶。表面身體嘅傷口可能你戒親呢，佢可能過一排會結焦跟住埋口啦，但係情緒上嘅傷口呢，可能真係會漚足幾十年都唔會處理得好咯。咁我哋其實唔需要同佢對抗嘅，我哋只係需要呢引入個陽光，咁佢自然就會消失噶啦。點樣引入呢？就係放覺察落去咯，起碼我哋得個知字先，我哋唔逃避先，我哋面對佢。咁然之後可能你可以尋求一啲專業嘅輔導啦，讓輔導員或者導師咧同你一齊去逐步拆解你心中嘅嗰個鬱結咯。咁如果有啲嘢咧唔識搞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自己搞。即係等於如果你唔識整冷氣嘅話，你唔識整雪櫃嘅話，你係唔好自己無啦啦攞個螺絲批拆開佢，睇下整唔整到，係唔會整得好嘅。尋求協助咧，有陣時係我哋愛自己最重要嘅一步嚟嘅，冇嘢要死頂嘅，實搞掂。